咁多啦，我哋 Sam 下。喂，喂，係小你好啊，袁姐姐，係點樣？你好啊，你個故事啊？係啊，我想同你講下我同我老公嘅事咯，哦，因為我希望你可以俾啲意見我啊。哦，咁你講啊。其實我咧同我老公已經結咗婚10年噶啦，但係我而家真係好攰啊，係心攰啊。心攰啊！你今年幾大？係啊，無啦啦心攰嘅。我今年30幾噶啦。其實同我一樣，其實我都好心攰，因為冇錢而心攰。你因為咩而心攰啊？唉，咁咪即係同我老公嘅嘢咯。其實我同你講咗10年前嘅話，我原本係有一個即係幾好嘅家庭㗎。但係我有咗嘅時候7個月啊，你知唔知？咁我老公咧就意外過咗身啦。哦，咁當時好慘我爸係啊，咁當時我爸阿媽其實都有勸過我啊，將我個 BB 引產咗㗎。但我真係考慮到小朋友啊，係啊，已經7個幾月㗎啦。 7個幾月咁都係唔可以咁大引產㗎啦，姐姐好殘忍嘅。係啊，我感受到佢喐㗎，所以我係好唔捨得咯。好唔得咁其實你生咗出嚟係咪？係啊，我後邊又生咗出嚟，因為我老公生前咧，其實有一個好好嘅兄弟嘅，咁佢屋企條件咧就唔係咁好，咁佢都唔介意，即係我帶住個肚啊嘛，咁就願意同我組建一個家庭，同我一齊照顧我個小朋友咯。哦，咁你呢個你老公嗰個，你死鬼老公嗰個邊個？個兄弟都幾好人㗎喎。好兄弟係啊，係啊，咁所以後邊我哋唔係，我想問清楚啊，嗰個兄弟啊，嗰個兄弟會娶你係因為咩問題？係因為你哋兩個之間係有情感關係嘅，以前曾經。之前嘅話，其實大家都係識嘅。大家都係識嘅，但係唔係戀人關係，你哋係冇曖昧關係。關係咯，係啊，係啊，就係朋友咁樣樣咯。咁加上佢屋企即係點講咧？咁加上佢係唔介意，你知唔知？佢係唔介意我帶住個肚，佢係亦都可能唔忍心我咁辛苦啦，係咪？學住個小朋友。咁後邊我即係佢都對我都唔錯嘅，咁所以我後邊咪同佢攞咗證咯。哦，係啊，但係你知唔知我同佢之前其實結婚之前，其實我哋有個約定㗎，小袁姐姐。有個咩約定？就係呢世嘅話咧，我哋就即係就係要我當時肚入邊個小朋友，就以後唔再生噶啦。點解啊？因為我驚佢偏心啊，你知噶啦，係咪？所以我當時其實佢都做得到噶。呢幾年佢對我個仔都係算可以噶。咁佢又辭咗原先喺廣州嗰份建築工程師嘅工作啊。講真啦，反正佢嗰份工資其實唔係好高㗎咋。咁啊，專心喺屋企湊仔咯，幫我湊下，即係幫我打下手咁。你做咩㗎？仲要打下手？好似講到自己。我係開電商㗎，即係學即係做到生意都唔錯。做電商啊？所以咧，咁你知嘅，你自己做呢行你知㗎啦。我唔係做呢樣，我只係主播嚟嘅啫喎，我唔係電商嚟嘅喎。咁你應該接觸過啊？我接觸過，但係我唔知道電商嘅具體收入有幾多。咁你睇你做乜嘢？我哋做服裝生意嘅。咁你諗下雙11盡快嚟啦嘛，係咪？咁訂單係好多噶啦，所以咧，我當時我就同佢講：啊，你嗰份咁嘅建築工程師嗰份工作啊，工資又唔係好高，係咪？咁你不如唔好做啦，專心幫我湊仔啦，係咪？哦。所以加上嘅話，佢有時嘅話就會自己接一啲外快嘅設計單咯。其實講真，我養得起佢哋㗎。你養得起佢哋啊？你真係一個咧女強人嚟嘅喎，如果係咁樣嘅。話可以啦，我覺得係咪？我覺得即係只要你可以即係乖乖地做我後方，我覺得可以㗎。咁你嘅意思係點樣啊？如果係咁樣，即係我係希望佢可以專心幫我湊仔，明唔明啊？得閒幫我打下手就得㗎啦，即係分擔下咁。啊。但係你知唔知啊，小袁姐姐？即係舊年咧，我即係初戀啊。你等等先，啲人話我好細聲喎。你聽我講嘢係咪好細聲㗎？唔會啊。哦，咁佢話我講嘢唔係好細聲㗎喎，細唔細聲啊？你哋話俾我知，我講嘢細唔細聲嘅？咁你繼續講啊。即係舊年啊，我初戀咧就係喺美國嗰度翻咗嚟。咁你知㗎啦，咁耐冇見，咁我哋梗係見咗面㗎啦，係咪，小袁姐姐？初戀？其實你仲有初戀嘅咩？係啊，呢個初戀其實係即係我死鬼老公之前識嘅一個男朋友嚟嘅。
哦，即係咁當時你第一個男朋友就係你個初戀，係然之後先再對你嘅男朋友，唔係先再到你嘅老公，再到你而家嘅老公。係啦係啦係啦。所以當時嘅話，真係識咗佢啊嘛。但係你知唔知啊？當時啊，佢要跟住佢阿爸阿媽啊移民咗去美國嗰邊啊。嗯。即係粒聲唔出咁樣走咗啊！你知唔知？但係當時嘅話咧，即係如果我仔個老豆咧，又一直追我喎。啊。咁我當時真係好唔鋸啊，俾人飛咗係咪？所以我咪賭氣啊，咁嫁咗俾我仔個老豆咯。啊，咁嫁咗俾你嘅仔老豆，咁然之後。但係但我知唔知我估唔到佢咁 Q 短命咯？即係喺我仔7個幾月嘅時候啊，咁佢就發生意外走咗。咁真係好唔好命㗎喎，係你好唔好命㗎喎？如果咁樣。係啊，好彩咁，舊年我初戀咪翻咗嚟嘅，跟住咧結咗婚嘅咩？好彩。咁我見朋友有乜問題啫？係咪啊？好彩有呢個佢。咁你講。咁佢咧，佢就你知唔知？佢就話會啊，喺我哋呢個城市嗰度啊，開一個公司啊。跟住佢今次同我講噶啦，佢唔會再離開我噶啦，而且佢都同我道咗歉啊。佢話係啊，佢話當時離開咗我咁多年啊，其實心入邊一直都放唔低我噶。放唔低你？係啊，佢放唔低我，一直佢心入邊都有我，你明唔明？初戀嗰種初戀啊，你明唔明啊？好多人放唔低噶啦，係咪？好難講噶喎。哇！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放唔放得低你個初戀啊？你個初戀喺邊度啊？我想問下你哋啊。既然初戀都唔能夠白頭嘅話呢，就只能夠做到天各一方呢，或者係呢老死不相往來啦，係咪啊？冇初戀嘅咯，好多人都放低喎，係你放唔低或者佢放唔低嘅咯。然之後呢，佢翻嚟補償你係咪？係啊，所以翻嚟，我覺得初戀係白月光嚟嘅咯。所以翻嚟之後，咁我哋咪重新喺翻埋一齊咯。重新喺翻埋一齊啊？係啊，後邊我仲有咗添啊。咁當時其實本來知唔知姐，我本來係想同我老公離婚㗎。啊！但係我講俾我男朋友知我有咗嘅時候啊，佢竟然同我講咧，其實佢喺美國已經結咗婚啦。咁你話佢守住你？咁你話佢守住你？佢又話記唔得你，唔記得佢。如果佢放唔低你嘅，點解佢喺美國結咗婚呢？可能佢啊受於佢爸媽啲咁樣嘅嘢咧，係咪？咁佢都30幾㗎啦，有父母壓力都好正常，我可以理解佢㗎。唔係啊，因為佢係一隻公啊，佢係一隻動物嚟㗎，佢行到邊度就射到邊度嘅，你明冇？唔係話因為佢老豆老母啊，姐姐。我覺得唔係咯，如果唔係嘅話，佢翻嚟你講咁多做乜嘢啊？如果係咁樣，咁佢翻嚟落嚟之後，點會第一時間揾我咧？係咪？咁證明第一時間揾你做乜嘢？因為佢淨係識你咯，淨係屬你咯。我覺得唔係，我覺得佢心入邊係一直放唔低我咯。佢放唔低你嘅，咁結果係點樣？你講埋佢啊！如果係咁樣，佢放唔低你嘅，放唔低你唔通佢娶你咩？咁佢有咗 B 啦。咁佢而家咪叫我俾啲時間佢解決咯，俾啲時間佢解決。係啊，我覺得係信得過佢，因為你知㗎啦，可能佢同我講，即係佢話美國嗰邊啊離婚咧手續係比較煩啲㗎，所以係比較時間係需要耐少少咁樣咯。我梗係信佢㗎啦。有冇人喺美國嘅？有人喺美國嘅打1啦。離婚咁容易嚟嘅咩？你以為嚟就嚟嘅咩？佢有家庭，佢有小朋友。唉。我覺得係可以㗎，你個準備嗰啲咩財產，可能財產可以分咁樣啫，係咪？我需要時間，其實我係信得過佢㗎。咁信得過佢嘅，你打上嚟做乜嘢啊？後邊我咪真係想即係我將有咗呢件事啊，咪同我老公講咯。其實我同你講啊，我只係想同我老公攤牌離婚。咁如果係咁樣嘅，咁你咪攤牌咯。咁你攤咗牌未啊？但係我未攤牌之前咧，我估唔到我初戀竟然即係有一次屈咗我啊，呃咗我。多謝李家大少。咁你又話信佢，咁你又話估唔到，你自相矛盾嘅喎。其實你個內心，我當時係信佢㗎，但係估唔到佢有一次就呃咗我咯。佢呃你定係點樣？你自己講啦。其實你自己都唔知道佢係咪呃你。
我當時梗係信佢㗎，我真係諗唔到佢真係我㗎。佢話公司周轉不靈，就即係呢個理由啊，就問我借咗50萬咯。我開始梗係信佢啦。你追翻嚟啊！我想問過佢㗎，但係佢唔聽啊，信息又唔回，加上當時我已經有咗8個幾月啦，佢就唔見咗人啦。咁其實你同你第2個老公離咗婚未㗎？未啊，我想攤牌嗰時候咁咪同個男朋友講咯，所以我當時我真係好無助，你知唔知？我真係冇晒辦法啊！咁我咪一個人啊，帶住個仔，你知我㗎啦，又陀住個咁大個肚，8個幾月，我仲要做嘢喎。你知唔知嗰個渣男啊，將我家底都掏空晒㗎啦！咁佢將你個家底掏空晒，咁你想點樣啊？咁既然係咁樣嘅，你一日飛過去揾佢啦。如果唔係點算啊？但係我陀住個仔啊，8個幾月點飛去揾佢啊？係咪？加上後邊你知唔知？我可能唔知係咪即係急得滯定點樣樣啊？咁後邊就即係差唔多，即係準備突然之間咧就羊水破咗啊！小袁姐姐，羊水破咗，咁羊水破咗咪去睇醫生啦。係啊，所以我當時我真係得返我仔喺度嘅，咁啊即刻打電話俾我老公咯。咁我老公咧就將我送咗去醫院嗰度。咁後邊我就生咗個女咁咯。哦，咁其實你老公都知道呢個細佬哥唔係你哋嘅。係啊，咁我之前做咗嗰個約定噶嘛。咩做咗呢個約定啫？你咪2個細佬哥嘅咩？你第一個有個小朋友，你而家係第2胎係咪啊？係啊。咁做咩約定啊？咁我之前同我老公做咗約定，即係我哋2個唔會有自己小朋友噶嘛。點會唔會有自己小朋友咧？咁你又同人哋有小朋友，你又話人哋貪心，即係你又話驚住你自己嘅小朋友咧俾人哋對佢唔公平啦。咁你而家又懷咗人哋嘅小朋友，咁所以我當時咪諗住吓，唔想。咁就係咯。咁如果係咁樣嘅，你自己諗諗。唉。咁我都覺得好對唔住佢噶啦，你知唔知？我而家坐完月之後啊，佢唔知點解我老公開始對我好好噶，唉，你知唔知佢就冇嚟過我屋企啦？咁佢嚟你屋企做乜嘢啊？我想問下你，佢嚟你屋企做乜嘢啊？佢意義在於乜嘢啊？我想問下你。喂，咁我而家得返佢啦嘛，咁你要佢嚟做乜嘢？我問你，你要佢嚟做乜嘢啊？對我負責咯。負咩責啊？佢憑乜嘢要對你負責？我想問下你。點解唔負責啊？咁佢而家名義上都仲係我老公啊，係咪？名義上係你老公問題，你自己諗諗喎，姐姐。所以我真係唔知佢點啊！我而家發晒信息俾佢，我出咗事佢都唔覆我。你知唔知後邊啊？咁我咪去佢媽嗰度揾佢咯。你講啊！咁佢媽咧就好得戚咁同我講啊，你知唔知？佢話我老公而家出邊揾咗個女人啊，年底仲同個女人登記啦。點同個女人登記啊？你唔係話你未離婚嘅咩？係啊，準備啦嘛。所以我唔知佢哋係想點樣啊。唔好意思啊，太激動啦吓。我連個人上嚟啊。喂，你好，匿名。喂，係你好啊，點樣啊？分享下你啊，你評論下點樣？小圓，我係講故事噶。哦，講故事啊，不如你等等我先啦，等10零分鐘啊，好唔好？可以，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可以啊。哦，好。啊。哦，好啦，繼續講啊。其實我同你講啊，我知道佢嘅，我哋而家未辦手續，而且我都知道我嗰個老公咧，其實根本唔中意嗰個女人噶，因為佢曾經同我講過咧，佢讀書嘅時候就中意我噶啦。當時咧，我同我個仔個親生老豆啊拍緊拖嘅時候，佢就已經中意我噶啦。咁後邊啊，咁佢死咗啊嘛，意外走咗身，咁佢先有氣同我表白噶。喂，你好啊。所以我覺得佢知道佢放唔低我噶咯。你好，係你好啊，姐姐，你又係講故事嘅係咪？
唔係啊，我想講兩句啫。你講。喂，我覺得你第一你比較強勢啦，第二比較你自己去出軌，仲要而家仲要反過嚟怨個老公，你覺得你對唔對得住佢啊？人哋同你結婚咁多年，你又話約定冇生仔，家陣你出去出軌咗之後，唔大肚大住個肚8個月，你仲要話你老公點樣點樣？你係恃住你老公對你太好，有恃無恐啊！你咁樣誒，你嗰啲三觀都唔知係咩三觀嚟嘅，真正係。你講下咯，靚女，你自己講咯，你自己認為你有冇錯先？Hello，我有咩錯啫？冇信號咩？我冇錯啊，係咪？我已經同佢係佢媽，你知唔知？佢咪唔係啊，我問你出軌嗰度，你有冇錯？我當時你仲要俾人哋幾十萬嗰個奸夫，你有冇錯？我知我錯咗，所以我咪想同佢道歉咯。你家陣係道德綁架你老公啊，你知唔知啊？人哋為你付出咁多，你一啲都唔識感恩。你知個鬼咩知？㗎啦，我同佢道咗歉咯。你一直都係好強勢啊！你一直都好強勢啊！你。但係我同佢喺埋一齊咁多年，係咪啊？佢應該識到我為人㗎。你個為人，你本身就係一陣又見一個愛一個，你有咩為人啊？你有冇珍惜過你老公啊？聽到就見火，你仲要俾人哋偷空家底，家陣又話俾人哋又話你個白月光。我冇，你幫成日講我好強勢，點解我一個中意一個愛一個啫？我唔係㗎，我冇見一個愛一個啊！你聽我把聲都知我係一個好溫柔嘅人啦。我之前同佢講過，我哋唔再生。你啱啱話你老公做工程師嗰啲只要佢幫我點樣點樣就得啦。你嗰啲人一聽就係好強勢嗰種人，從來冇顧人哋嘅感受。唔係啊，你覺得你強唔強勢咧？其實你都係一個女強人嚟嘅，你自己都知啦。你應該收入唔低嘅，你叫得一個工程師喺屋企去輔導你個仔。其實我覺得你失去咗呢個男仔咧，強勢咯。我覺得呢個世界上嚇，我覺得咧你失去咗呢個男人咧，我估計你失去咗成個世界。係因為嗰個老公對佢好好啊，你知唔知啊？工程師嘅工資唔係話多，最起碼有3-4萬。佢願為咗你付出咁多，為你照顧個仔，唔係佢親生㗎，佢一心一意為頭家。你係點樣對佢呢？仲要同佢約定話以後唔得生仔，但係你係咪好可笑啊？你仲要出軌咗，仲要大肚8個月，有咩事仲係叫你老公送你去醫院？你覺得對唔對得住佢？你係應該都係一個有文化嘅人。但係你知唔知我錯咗係咁啊？點知我家婆而家同佢介紹咗一個女人啊！而且我老公係而家唔使做，我係驚佢辛苦啊嘛。加上佢嗰個建築工程師，唔係啊，一年都18萬到25萬嘅，你明唔明啊？呢啲就係因為你係自我為中心啊！你明唔明啊？你太過即係為自我啊！你從來冇諗過你老公嘅感受。如果係遲下你個等你有啲錢，你個初戀又翻嚟揾你，你又點辦啊？由你個白月光又翻嚟呢？我咪知道而家錯咗咯，我唔想離婚啊！咁點解我而家未開始，我啲未分手，點可以同人哋結婚呢？係咪？加上啊，你知唔知？人哋結唔結婚？我揾佢，佢唔理我啊！佢阿媽仲呢啲係抵死啊，靚女！呢啲唔怪得別人啊，呢啲唔好怪得佢啊！你自己抵死，你從來冇考慮過你老公。你老公為你付出咁多，你有冇感恩啊？我唔感恩，我點解你好啊，呢個叫做雨後彩虹嘅。你好，係你好。我想講兩句啫。你講啊，你俾啲意見佢啊。如果我係嗰個女人嗰個老公，我要起訴個女人，我要追究佢所有一切嘅責任，同埋嗰啲銀紙。追究我啲咩責任啊？嚇，我都講咗啦，我已經知道錯啦。你講都冇用㗎，靚女。我問你，你既然你同你老公未有離婚，點解你要出軌？點解你要同人哋生個女？我問你。咁
我而家咪諗係咪住你識鬼？我當時咪諗住承認錯誤咯，唔同佢攤牌噶嘛。成人錯誤都冇用，成人錯誤都已經冇用過咗去啦，㗎。我唔想再講啦。你講一我得俾我堆咁多啲冇用㗎。你知唔知道你傷咗你嘅老公嘅心？都冇辦法，你點咁點就怪人咯？過咗去咪過咗去咯，人要向前睇噶嘛。我而家淨係想靚女靚女明唔明㗎？冇錯冇錯。如果係換着你，你老公係咁樣對你，你可唔可以原諒？身份調換嚟，你個老公係咁樣對你，你會點樣？啱啦，唔係話你輕輕而易講一句，啊已經過咗去就得啦。你根本你自己嘅錯誤錯喺邊度，你都未知啊，靚女，你都係有文化嘅人啊。我都講咗我咯。問你，我唔係話問你乜嘢，我就係話而家就你嘅角色同你老公調轉過嚟，你會點樣嘛？我都話男人同女人係唔一樣噶咯。我都講我已經退讓咗，我同佢道咗歉啦。咁仲想我點啫？係咪啊？你想我點？我已經做錯噶啦。我問你，男人就唔係人，女人就係人咯喎。男人同女梗係唔一樣噶啦，係咪啊？我問你點為之唔一樣先？點為之一樣唔係一樣先？我同你講佢真係冇咩本事嘅咋，收入又唔夠我高，係咪？你都唔知幾多。咁而家你仲要留住佢做乜啊？點解你有時間你老公之前你唔揾一個馬大哥啊？咁就因為佢當時咧肯接受我肚入邊個小朋友啊嘛，咁咪得咯，係咪？咁你係蝦人哋扭殺啊，靚女！你係咪對得住人哋咩？你至慘就咁喎，你兩個小朋友都唔係人哋親生嘅喎。係咯，你喺有婚姻嘅期間，你另自同一個生喎，另自一個人生喎。我同你講啊，佢係真係中意我㗎，你哋明唔明啊？佢愛我就可以接受所有嘅嘢，加上我中意你咯。係靚女，如果人哋中意你，你就可以肆無忌憚咁去傷害人哋一個男人，你欺負老實人啊，靚女！冇同你講咁多，係咁先啦，拜拜，小燕。仲想我點啊？拜拜。我都話好日子同佢過咯，我都同佢講咗啦，同佢媽講埋啦。依家就唔係問你想同人哋過，係人哋唔想同你過啊，好唔好？你唔好自以為是啊！係傷得太深啦，哥哥仔，人哋佢傷得嗰個靚仔太深啦，人哋無法原諒啊！係人都唔會原諒啦，你至慘兩個小朋友都唔係你親生嘅喎。你想我點啊？第二個小朋友如果係佢嘅仔女咧，就可以原諒。你咪想我死啫！你哋班嘢係咪呀？唔係㗎，你哋咁樣㗎。我只不過唔係想你死，冇人想你死，係你自己要死啫。我覺得我男朋友其實由始至終愛嘅只係我一個，我老公知唔知？因為佢講過㗎嘛，你知唔知我哋識咗好耐㗎啦？我而家都願意認低威啦，想同佢重新嚟過啦。你憑乜嘢人低威得㗎？憑乜嘢同人哋？幫我點讚上個粉絲得買同埋人氣票啊！我問你啦，你憑乜嘢先？畢竟我哋一齊做咗夫妻咁多年啦，係咪？咁我仔同佢感情有感好。同人哋夫妻做咁多年，點解你要同第個生小朋友，唔係同你老公生小朋友啊？咁我而家嘅老婆係我啊嘛，我而家唔你老婆係你都冇用緊，你點解生女唔係人哋㗎？你同妻要同第個佬生啊？咁我咪講咗咯，我同佢講咗，我以後等個女大啲，我同佢生一個屬於佢嘅，咁咪得咯，我咪已經讓咗步咯，係咪呀？咁人哋你第一個仔已經係接受咗啦，你第二個點解你唔同人哋生嘅，要同第個？多謝香戀，多謝香戀。我已經讓咗步，我都話咗我會生啦，佢都30幾，我會同佢生一個噶啦。你大啲，你又讓第個比你老公仲要好呢？咁你一唔同佢生呢，又同第個生呢？多謝呢個朋友仔眼鏡嚇。朋友都唔同你老公生你咁啊！例如幫我上個粉絲得買同埋人氣票，直播間朋友仔。我信錯咗佢，你知唔知？我而家認識到我自己嘅錯噶啦。佢當時叫我俾啲時間佢考慮，但係我估唔到佢啊嚇，過咗半年啊，竟然同出邊一個女仔嚇，就話同人哋結婚喎。如果唔係嗰日我揾佢阿媽，你結婚同第個男人，同埋第個男人得人哋同第個就唔得，梗唔可以啦。點解唔可以啊？咁啊？佢啊，你做咗人哋做實，我點唔可以啊？係佢阿媽搞事咋，你哋知唔知啊？點解人哋阿媽事得㗎？點解人哋阿媽事得㗎？因為佢阿媽同佢俾壓力佢啊，嗰日發信息俾佢。你阿媽有冇教你話同兩個男人生細佬哥唔同老公生細佬哥？你阿媽有冇教你啊？你阿媽係咪咁教你㗎？我其實咧，我覺得你雙標嘅姐姐，我覺得你真係雙標。其實你根本唔愛你老公，你只係當你老公一個水泡嚟。你覺得係咪啊？我點解唔愛佢啊？我都讓咗步啦，係佢媽嘅搞事。我唔係讓步，係因為你退無可退。你覺得咧呢個你而家遇多啦，你發現咧嗱，第一
你第一佢走咗之後，你揾咗一個人嚟揾咗一個水泡，但係呢個水泡走咗，但係呢個水泡而家呢個水泡未死，佢一直係你強大嘅後盾。點會啊？嗱，我同你講，由始至終，我覺得佢係佢媽嘅問題啫。點會覺得係佢媽問題呢？我覺得你心理扭曲咯。如果係咁樣嘅，我因為佢阿媽教佢咁做㗎，咁多幾個佬㗎。我想問你，如果作為一個老母，你聽我講啊，姐姐。你聽我講，作為一個老母，我想問你一句話啫。我個仔你娶咗你咁耐，連自己一個細路哥都唔得，你咪唔生得？咁你點解唔同佢生啊？咁當時我驚佢偏心啊嘛，係咪？咁你點解你生呢個，你又唔驚以後嗰個偏心啊？嗰個移民咗去美國嗰個男朋友，點解你就驚佢偏心啊？點解啊？好多被逼嘅啫，當時你點被逼啊？佢逼住你擘開㗎？係啦，唔好咁樣講啦。唔好意思啊，今日有啲怪怪地啊，我唔怪，我認同你個觀點。唔好意思，我平時唔係咁樣嘅，你揾啲斯文啲。我而家啊，咪同佢生咯，佢媽應該都知道㗎，係咪？我都話啦，等個女大啲，我會同佢生。你好啊，倒數第一咪匿名嘅，你好。要等到個女幾大咗先同佢生啊？你好啊，第一咪，倒數第一咪。1歲之後你又遇啱第二個男人呢？生啊，咁仲想點啫？一歲後你又遇啱第二個男人呢？係咪我啊？係你啊？我都話我之前有條男人呃咗咯。咁點解你要係都要俾人呃啊？你呃你呢咁啊？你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咁唔怪得我噶嘛，我點知佢咯？有時候大郎遇見咗咧就大，有時候西門慶遇到咗咧，大郎永遠都唔會原諒噶。你知唔知啊？由始至終我哋都係我啊！你知唔知？佢嗰個女仔啊，同佢結婚嗰個都係託人介紹嘅啫嘛。由始至終我老公愛嘅只係我一個。咁佢係愛你一個，但係有時候有一種愛叫做放手啊！你下邊呢個倒數嘅。咁你咪欺人太甚咯？放手啫，佢愛嘅係我，咁咪得咯，係咪？我問你姐姐，我問你一句話，我差乜嘢？我你就可以不斷傷害佢嘅咩？ Hello，小燕姐姐。你可以起訴佢㗎，你既然話係咁，你可以起訴你老公㗎。我唔係啊，其實我想講嘅係，我唔明白你老公差乜嘢咯，係咪先啊？我憑乜嘢啫？你就係因為人哋嘅愛，你對你咁深愛而肆無忌憚咁去踐踏一個男人嘅尊嚴。點解我咁講啊？個頭啊，小遠。咁佢冇本事啊嘛，咁我揾得多銀紙，佢咪應該最愛我啊？嗰個女人啊，嗰個女人會識佢咁。阿姐姐啊，一開始你唔知道你老公咁冇本事嘅咩？你一開始唔知道你老公咁冇本事嘅咩？邊個嚟嘅？倒數第一。我覺得你咁心理啊，老公係你揀嘅喎，佢老公係你揀嘅，食得鹹魚抵得渴啊！我貪佢中意我，咁點啊？我而家我老公啊嚇揸靚車啊，全部所有嘢啊都係我買俾佢㗎。嗰個女仔咪貪佢啲銀紙，以為佢好有米，一句對唔住換來冇關係㗎。你老公你冇回頭啊！姐姐，我話俾你知，邋遢啊！我話俾你知，姐姐，凡係一個高學歷嘅，佢做得到工程師嘅，佢掛靠肯定好多工資嘅。就算佢唔做，佢都有1零2萬銀一個月。我問你一個即係點講咧？你踐踏晒佢嘅尊嚴啊！我想問一下你，我差乜嘢食啫？我差乜嘢啫？我憑乜嘢要替人哋養仔？就算你養仔，我憑乜嘢舔狗？我舔一次就夠啦，我使咩繼續去舔啊？唔好意思啊，其實我唔係咁樣嘅。唔係每一句。你傷一次人哋好啦，你自閉就2次啊，連搭傷人哋2次啊。不斷咁喺度傷害。1零蚊其實真買鹽都唔鹹啦，個女仔啊睇緊佢嘅咩？又咪而家靠佢部靚車係咪啊？我而家我俾咗佢10幾個啊，1個月，咁佢有咩用啫？係咪啊？佢梗係跟中意我啦。你好啊，幾個咩？人哋唔付出嘅咩？你等等先，倒數第2咪，你講下。人哋唔付出嘅咩？你喺度欺人太甚啊！都付出啲咩嘢啊？佢咪而家日日幫我湊仔喺度，係咪啊？嗰個人以為佢好有好多銀紙咁樣，好多錢咁樣。啱先講係嘛？啱先講係啦。我真係想問下你咧，我想問下你咧，你覺得依家人哋出面揾個第二個就唔得，咁點解你又得啊？點解你可以揾得唔得？人哋唔知在啊！你揀嘅喎，人哋攞豬腸可以嚟係啊，佢哋為咗食無憂啊，無風無險啊，你哋明唔明啊？
我同你講咗，男人女人唔一樣仲大啲添㗎。嘛，仲邋遢啲添嘛，即係你啲咁嘅女人啊，唔要好過要啊，冇我大不了鹹水道窿啫喎。你真係欺人太甚啊！真係。我覺得你哋都其他人都好雙標嘅喎嚇，點解男人喺出邊咧可以四圍咁揾，可以揾咁多個，你哋都可以你原諒有㗎，你識計數㗎嘛？咁啊，係你出軌係一個好唔好？嗱，姐姐，一句對唔住喎，你冇所謂嘅喎。你聽我講，成年人啦。你聽我講，你話外邊嘅人男人可以揾，點解你唔可以揾？你揾得到錢，你有本事係咪？係啊，我做錯一次啫嘛。咁我同你講或者你哋因為呢個男人佢愛你，咁仲有一個問題呢，就係佢唔差。如果我係一個真係食牙鬆軟飯嘅人呢，我可以一直咁舔狗，但係佢唔係。佢係一個工程師，佢收入亦都唔低。我點解要舔狗嘅？我咁攰啦，咁我咪走咯，我咪換咯。人與人之間都係咁樣嘅啫嘛，利與利嚟衡量嘅啫嘛。呢個男人佢唔係衝住你嘅錢嚟嘅。呢個男人係衝住你嘅乜嘢？佢愛你。底線。我知㗎，佢一直叫最愛都係我㗎嘛，所以同個女人只不過係啲佢媽逼佢嘅啫嘛。咁我而家認低威啦，我同佢當道咗歉啦，咁想點啫嚇？我同佢一齊咁耐啊，我對佢都有感情㗎。佢一路對我仔都唔錯嘅，我唔覺得唔想放手咯。你哋就你唔想得放手都唔得㗎，你做得出格事啊！你做得咁出格，邊個接受你啫？我都有咩出格啫？我已經讓步啦，我同佢講咗，我同佢生翻一個啦。你係影衰晒啲女人啊！最呀，影衰晒啲女人啊！係啊，真係影響晒我哋女人。你可以問下人嘅，唔係講心㗎。點解男人可以？我做錯一次啫嚇，你哋就咁樣對我，你班咁是非精，我同你講啦。你你佢阿媽喺度搞事啫嘛，佢阿媽仲有佢阿媽搞事，我老公咁而家你係咁樣出格，係咪你阿媽教你個？我問你啊，係咪你阿媽教你個？你而家咁出格，做得咁出格，咁蝦人哋啊？隻就好似聖人咁。由始至終佢阿媽係搞事嚟講。如果唔係我老公啊，都喺我你喺度蝦人嘅，你喺度蝦人哋成家人啊！你知唔知道？你咁樣好過分啊！我蝦佢，如果我蝦佢，佢都揸到靚車咩？係咪啊？住咗大屋咩？咪靠我，就係佢阿媽唔知足，挑撥離間喺度，搞咁多嘢。我老公咁反抗我啫嘛。嘅咩？人哋咁多年冇付出嘅咩？有啊，佢喺屋企幫我湊仔咯，我都感激佢噶。咁湊仔而家幫我湊埋個女點啫？靚女聽我講嘅乖乖地同我湊埋個女咯，係咪？喺我呢度，我話到時候人哋唔中意聽你嘅而家，你想人聽你啫，問題而家人哋唔聽你啊！你點解要一直俾人哋聽你啊？我哋媽喺度搞事，你知唔知嗰啲八一婆喺度搞事？隻就好似聖人咁。如果唔係我嘅話，佢哋有咁好嘅條件咩？真係啊！咁唔係人哋做工程設計師，收入唔差喎，大佬。嗰啲國學你哋識唔識嘢㗎？嗰啲國學要好大㗎，你哋識唔識嘢㗎？真係啊，終身制㗎！人哋唔住你間屋唔得嘅咩？人哋走，人哋離開你唔得嘅咩？住慣大屋嘅人哋估仲住慣嗰啲屋仔嘅咩？嚇！人哋唔住你間大屋唔得嘅咩？我保護緊佢咋？人哋有間大我只個男係你咩清清咁隻就好似話到陰你哋係明唔明我用心良苦嘅啫嚇？我對佢人哋而家唔需要你啊！人哋都唔需要啊，唔需要啦。天下大把男人，使乜一定要同嗰隻男嘅講？你好啊，仙境。我嚟同我都得嘅啫。得閒上嚟啫，全程聽晒啊！喂，你哋嗰啲咁你係咪人睇什麼仙境？姐姐啊，仙境你話佢唔係人睇什麼？大把男人做努力㗎。嗱，我同你傾一件事，咁你家寶揾個女仔翻嚟啫。使乜一嗱，你家寶揾個女仔翻就嚟，中意我老公啊！我對佢有感情㗎，你明唔明啫？我情你條毛咩？你當時個肚啊，想揾人上戶口，你先揾你老公啫。你帶住個肚啊，你想揾人，你想揾個依靠，你想你自己有面。啊個仔咧，起碼有個老豆，有個父愛，你利用你依家個老公啫嘛，愛條毛啊你！你係愛嘅，你做乜唔俾翻個尊嚴佢啊？你頭先講啲咩説話？我想問下你。我同得佢結婚啊，我睇得起佢咋，佢屋企條件好差屎啦！喂，你啲又想扭我，我想金良咧，而且佢係愛嘅。
愛你條毛啊！佢阿媽喺度啊，佢愛你，你愛佢咩？覺得有錢咗啦，有毛有佢作為一個工程師，佢可以賺成2萬蚊一個月，係你自己親口講嘅，你唔好出去做嘢啦，嚇！你自己親口講㗎，你唔好出去做嘢啦，你留喺屋企同我湊個女啦，我夠你食夠你住㗎。係你自己親口講嘅話，嗌人唔好做嘢噶，我養你嘅，夠你食夠你住嘅。你依家又喺度講到自己咁清高，佢身上所有嘅嘢，包括佢開嘅車都係我俾佢嘅咋。你自己心甘情願嗌人哋唔好做嘢噶，你依家又反翻轉頭做嘢，我係嫌佢啊嚇，揾到個雞碎咁多，不如冇做嘢。你唔好嫌，總而言之就係你自己開口。大家攞嚟聽下先。大家攞嚟聽先，係你自己開口叫人唔好做嘢噶，大佬。能唔能夠語言攻擊㗎？如果你一個咁有素質嘅人啊，你依家又嫌人哋，你依家又嫌人哋喺屋企湊女，係你嗌人哋唔好做嘢喺屋企湊女嘅喎，你講乜嘢啫？我覺得佢有毛有時想飛咯，佢阿媽以為個仔好本事。你唔好理，我想問你，依家你老公係咪要同你離婚？你老公依家係咪要同你離婚？係佢阿媽揾咗個女人俾佢結婚啊！你答我先啦，媽問題咯。我而家就答我先啦，佢阿媽做乜嘢都冇，都唔係問題，因為主要係你老公想唔想同你離婚？你答我先啦。佢話佢想個仔過翻啲咩正常人嘅生活，我覺得好搞笑咯！又話怪我唔同個仔生活。你唔好同我講佢你一家伙，因為你依家主要係你老公，你老公同唔同你過落去，你家婆係左右唔到嘅。咁你老公依家係唔係要同你離婚？佢離唔離婚？明唔明啊？佢阿媽唔咩以死相逼啊！真係啊！佢識唔識嘢㗎？佢阿媽嚇？你哋唔好成日幫佢阿媽講嗰啲無邊嘅嘢。你答我問題先，你老公同唔同意離婚先？佢話佢阿媽一定要同我離婚，叫佢就佢媽同講嘅。但係嗰個女人咧都係佢媽幫佢揾嘅，咁點啫？我都話咗佢阿媽講乜柒都冇用㗎啦！你入主題得唔得啊？你入主題得唔得啊？依家你老公同唔同你離婚啊？要唔要同你離婚啊？我而家就想叫小姐姐幫我同嗰個白姨婆講下，係咪？唔可以㗎。白姨婆講冇用㗎，簽紙離婚嗰個係你老公啊，同白姨講有鬼用啊？即係話你老公係願意同你離婚啦，係咪啊？嗱咁樣啦，我話俾你知啦，你可以咧攞盆水去佢哋屋企門口，你倒咗佢嘅，然之後咧你只能夠咧喺地下嗰啲水完之後，你裝翻晒起嚟嘅，然之後個盤咧你砌翻好佢嘅個瓦盤。直播間好多對我有意見㗎，我上嚟睇小賢㗎，唔係睇你哋評論㗎。阿叔有錢上嚟練啊！姐姐，你依家你老公係咪咁有意同啊？你揾個第二個啦，你揾個第二個聽話聽你話啦。唔好叫阿叔啊，家佬啊！佢又唔聽啊！婆太婆又唔好，你答咗我問題先啦，你老公係咪想同你離婚啊？你媽唔翻啊？我而家揾佢，佢唔應，佢唔接我電話啊！你想知明明啫？佢其實我你聽我講，其實佢個心理咧就係唔知道點樣面對你，可能佢都會佢唔要你嘅咧，姐姐，你死條心啦！佢點會唔要我啊？佢唔接你電話係已經放棄你嘅，姐姐。我都唔用。我上唔上嚟跟你哋叉事啊？客家佬，你評論人哋，你唔好睇下邊嘅。唔好睇評論客家佬，嗰啲黑粉嚟嘅，唔使睇嗰啲評論。我上咪，我從來都唔睇評論。我同你講啦，我上咪已經大半年嘅啦，我從來唔睇評論嘅，嗰啲評論係黑粉打出嚟嘅，唔好睇嗰啲評論客家佬。嗱，姐姐，即係話你個老公對你嘅愛已經死晒心啦。冇可能啊，絕對冇可能。佢由始至終愛嘅只係我一個，嗰個女人都係佢媽幫佢揾嘅啫嘛，係咪？咁我想問你，我仲有一樣嘢想問你嘅，個女人唔係個男人先呃咗你50萬啫，咁你有間鋪喺度㗎，你有能力㗎，你可以自主生存㗎。嗰50萬可以好快揾翻嚟㗎啦，只要佢啊，係咪啊，跟翻我一齊幾好啊？嗰個女人啊，你即係你依家係唔捨得呢個即係你唔捨得呢個免費勞工係咪啊？你想同自己揾翻塊面係咪啊？我對佢有感情㗎。咁條毛咩？你呢頭話唔同人生等人絕後，嗰頭又同出面個契家佬爭。想點？你講咩感情啫？你講感情都係講你自己啫。當時你係諗住我揾一個愛我嘅好過我愛佢嘅，你有保障啊嘛？你想一個免費保姆喺屋企同你睇住個女仲要唔係親生嘅嚇？依家人哋個老母想我屋企有個後，你又唔同人留後。
你又唔同人留後，不特止，你仲要喺出面生埋個女。想點啫？你有冇聽清楚嘅啫嚇？我想問下你家婆知唔知個女唔係佢㗎？係咪啊？你家婆依家知道個孫女唔係佢嘅係咪啊？你答我，你個家婆係咪已經知道個孫女唔係佢㗎？梗係知啦，你都傻嘅。係咯，咁你都知啦，一個做人阿媽嘅，點會允許個仔一而再再而三咁樣去容忍一嚿垃圾先得㗎？兩個仔女上我個仔褲口都唔係我個仔嘅大佬。講嘢好聽啲喎嚇，而家啊咁係啊嘛，住好你咁多嘢。你作為人哋阿媽都想有個親孫㗎大佬啊！邊個做人老母嘅唔想自己個仔生個親孫㗎？啊，多謝用戶44嘅你啊，多謝晒嚇。講咗啦，我話明年同佢生翻個咯，我嗰個女大啲。你吔屎啦！你如果係生嘅，人哋接納你嗰一下，你已經生咗啦。明知個肚唔係自己嘅，明知生出嚟嗰個都唔係自己嘅，你都唔感恩人哋去接受你，你唔感恩人哋辭埋份工喺度帶你個女，你都唔感恩人哋所有付出，仲要睇唔起人哋份人工。我冇唔感恩佢啊！你乜柒嘢你都睇唔起個老公嘅，你放佢啦！你由頭到尾都冇睇得起你老公嘅。如果你睇得起你老公嘅，你就唔會同你嗰個前男友有呢瓜葛。你由始至終都當你老公係個工具人。做老公啊，係咪啊？咁多人唔揀，我就揀佢。算啦，姐姐，你由始至終都當你老公係個工具人，你掹唔翻㗎，我同你講啦。冇本事，我有本事啊嘛！你明唔明？得佢係廢柴啫嘛。咁唔好講啦，啊姐姐，如果我聽到你呢句話咧，唔翻得轉頭啊，真係嘅，翻唔到轉頭咧，因為你啱先講咗一句好難聽嘅嘢。人哋做設計師賺2萬蚊一個月，低得過你咩？佢冇錢㗎，你哋根本都唔明佢冇乜本事㗎咋。而家就係佢阿媽喺度搞事，搞埋晒啲女。做得工程師冇本事，我都話。工程師咩學歷㗎？做得工程師冇本事，你講啊，你開玩笑啊，姐姐。冇可能㗎啦，姐姐。人哋做工程師起碼實打實揾啦，個月出糧啊，好過你啊。姐姐。貪生好識俾人呃幾廿萬啊。姐姐。冇可能噶啦，你知唔知道點解冇可能啊？因為你啱先講咗一句話，你幫我打出嚟嘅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幫我打出嚟，佢講咗一個咩話？你唔單止踐踏佢最基本嘅尊嚴，你根本你根本都唔當佢係人，你當佢係乜嘢？萬幾個人都聽住。工具人啦。唔係，你當佢一條柴係廢嘅，既然廢柴嘅，你同佢喺埋一齊做乜嘢啊？你落咪啦你！人哋好好地賺成2萬蚊一個月，仲要俾你咁樣踐踏。掟個出去。唔得啊！呢個姐姐唔好意思啊，我今日可能火一陣，我平時唔係咁樣，我好善良嘅。美啊，真係啊！唔係啊，佢咁樣講好乜嘢㗎佢。其實我呢段時間我都已經收咗我啲火㗎啦，我唔想嚟懟人㗎。唔係啊，因為佢講咗一句咁樣嘅話咧，係好難聽嘅。你同人哋登記嘅時候，講明唔同人生嘅時候，就已經當人哋係個工具人啦。佢雙標啊！知啦。唔係啊，我真係我好難受嘅，因為我聽到佢講嗰個廢柴咧，我心好唔舒服啊！本來咧就沙噶啦，把聲音，即係佢咁樣講，佢根本佢都唔尊重呢個人。我好少噶，你哋見我有冇發火？我唔發火啊！